有個好大嚿白色，好似正方形嘅嘢喎，究竟係咩嚟嘅呢？各位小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到嚟鯊魚先生講故事。今日啊，我哋會講嘅故事係冬天是什麼樣子？冬天到底係咩樣嘅呢？紅啤啤一家每逢冬天就會去冬眠，瞓晒成個冬天之後呢，春天先起翻身。所以咧，佢哋從來都冇見過冬天噶。不過有紅啤啤三姊弟對冬天好好奇啊！佢哋諗冬天究竟係咩樣嘅呢？我哋一齊睇下先。冬天是什麼樣子？作者工藤紀子。今晚係紅啤啤一家食冬天大餐嘅時候，食到一半。熊仔弟弟就話啦：我好想食雪糕啊！熊仔哥哥同埋熊仔家姐都話：我都好想食啊！但係呢，熊媽媽就話啦：未食晒所有嘢啊，唔可以食雪糕啊！今晚我哋要食好多好多食物啊！咁樣我哋先可以瞓晒成個冬天，唔會瞓到一半呢，肚餓餓到醒啊！食完豐富嘅晚餐之後呢，天色就慢慢變暗啦，雪花一點一點咁樣飄落嚟，寒冷嘅冬天已經嚟臨啦。小熊三姊弟都準備瞓覺啦，而瞓覺之前梗係要去刷牙啦、去廁所同埋着睡衣啦，之後就瞓喺床嗰度，用暖粒粒嘅被包住自己。然後咧就瞓得好冧好冧，直到春天嘅嚟到。臨瞓之前，熊仔哥哥就問啦：爸爸，點解嘅？點解春天嚟臨之前都要瞓覺噶？我好想睇下冬天係點樣樣啊！熊仔弟弟同熊仔家姐都話：我都係啊！爸爸，爸爸，究竟冬天係咩樣噶？爸爸就話啦，講到冬天啊，嗰個係會令你肚仔好餓好餓嘅地方嚟噶。所有嘢咧都會被白雪雪嘅雪覆蓋，所有可以食嘅嘢都會唔見晒噶。如果呢個時候肚仔餓嘅話咧，就好麻煩噶啦。所以啊，喺溫暖嘅春天嚟到之前，你哋三個快啲瞓翻個好覺啦！小熊三姊弟咧就話啦：咁好啦，我哋瞓覺啦。熊爸爸就話：咁就乖啦，早唞啦，好好咁瞓啦，直到春天暖粒粒嘅陽光曬入嚟啊！啲雪繼續喺度落，但係咧，熊弟弟好似瞓唔着啊，喺度話：家姐，家姐，家姐，快啲起身啦，我醒咗啊！家姐就話啦：點算啊？而家已經冬天啦。熊弟弟就話啦：我肚仔好餓啊，點算好啊？之後熊啤啤三姊弟望出窗口，咦？佢哋見到啲咩啊？佢哋三個啊，見到呢個雪人之後呢，就偷偷地爬窗出咗去，一啖咬落個雪人嗰度喎，發現咦，雪糕嚟噶，雪糕嚟噶，好好味啊！之後呢，再行下行下，見到白雪雪嘅雪，小熊哥哥呢就摘咗一忽嚟食，發現咦，係棉花糖嚟噶，好好味啊！之後呢，佢哋繼續行。見到一粒一粒嘅棉花糖喎，跟住咧又喺度食啦，好好味啊！再行多前少少，佢哋咧見到一個好大好大好巨型嘅布甸啊！紅啤啤三姊弟就即刻攞個羹出嚟，啪啪啪啪啪啪啪，大啖大啖咁樣食啊！哇，好好味啊！食下食下咧〜
熊哥哥就發現，咦，前邊好似有啲煙喎。之後咧，佢哋三個就好好奇咁樣咧跑咗過去啦。佢哋發現，哇！呢個地方啊，有個朱古力溫泉，隔離仲有啲 Oreo 餅啊，好好食，好好飲啊！佢哋咧就即刻攞支羹同埋攞啲杯出嚟，咕嚕咕嚕咕嚕啊，暖粒粒，好舒服啊！而今次咧，熊弟弟就望到前邊，咦，有個好大嚿白色，好似正方形嘅嘢喎。究竟係咩嚟嘅咧？佢哋咧就行過去。小朋友啊，你哋估下，究竟呢樣係咩嚟嘅咧？哇！原來啊，呢個咧係一個士多啤梨蛋糕啊，好大嚿，好好味啊！所以小熊三姊弟咧都好興奮啊，又即刻攞支叉出嚟，我唔客氣啦，啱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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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好味，好開心啊，真係。哇！原來咧唔經唔覺已經食得太飽啦。小熊三姊弟咧，佢哋發覺已經食唔落啦。食飽飽之後咧，佢哋就一齊翻屋企，捐翻落個床裏邊咧瞓覺啦。哇！好眼瞓，好想瞓覺啊！熊啤啤三姊弟繼續瞓喺張床嗰度喺度傾偈。弟弟就話啦：家姐，頭先啲嘢咧真係好好味啊！家姐就話：雖然咧冇飯啊，但係有好多好好味嘅甜品啊！熊哥哥就話啦：係啊，冬天真係一個好好嘅地方啊！傾下傾下咧，三姊弟都瞓着咗，仲打埋鼻鼾添啊！熊啤啤三姊弟咧就係咁樣進入咗冬眠。好耐好耐之後，啲雪融咗，啲樹葉啊、啲草啊都開始慢慢咁樣生翻出嚟啦。周圍咧都開始變翻綠油油、色彩繽紛啦。呢個時候咧，三姊弟終於醒翻啦，就行翻去客廳，見到爸爸媽媽都已經醒咗啦，就話啦：早晨啊，爸爸，早晨啊，媽媽，你哋呢個冬天瞓成點啊？各位小朋友，我哋今日嘅故事就講到呢度啦。你又係點樣過冬天嘅呢？快啲話俾你身邊嘅屋企人同埋朋友聽啦！多謝收睇鯊魚先生講故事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